我見到人心裏邊嘅鬼。我信阿柱已經死咗。我都係人，點解有分別？班人做嘢。查我係用右腦，唔好用左腦。7隻，有7隻，我從來冇見過人有咁多。每次查案我打困籠就會諗，如果係斌 Sir，你會點查？我會將自己活埋。你睇到嘅嘢冇人睇到。我又要咁，你會俾嗰啲嘢累死。呢個係我車嚟，我想用佢做翻啲嘢啊！放低槍！你開槍就同其他人冇分別。